首期1萬蚊就可以直接拎翻入住大灣區啦，唔使你帶出去，唔使你近老本，就可以喺大灣區擁有一個屋企啦。直線距離馬鞍島只有8公里，享受發展紅利。跟住鏡頭去睇睇。睇下呢個園林景觀中唔中意呢？去珠海都超級方便噶，翻工翻學行街買餸，一個入門就可以到啦。翻香港都好快捷噶，從深中路出發1個鐘就可以翻到香港啦。而且仲有樓盤直通巴可以直達香港 K11，票價只要幾十蚊。上香港、深圳買樓嘅朋友一定要睇睇呢一度啊！1%嘅深圳樓價，1/15嘅香港樓價，就可以喺呢度攞到一套精裝3房大單位啦。開發商直接補貼你契稅同埋維修基金啦，慳翻成筆錢噶。攞住呢筆錢買家電正到痹啦！呢度嘅空間夠晒闊落，採光又正喎，全屋精裝交付，可以做到直接拎包入住。有興趣嘅朋友評論區留言俾我，寫份詳細資料俾你睇睇。